你會唔會為自己去爭取一啲 me time 嘅時間咧？爭取係唔多嘅，但係都有少少嘅。有時候會約下人去玩下 board game 啊，或者出去同人哋食下飯啦。咁係接觸下工作以外嘅人，或者係俾啲空間自己去同人哋溝通下啦。咁都係一樣好緊要嘅嘢。如果唔係執埋一邊，都係有啲辛苦。最常見就係互相遷就啦，同另一半互相遷就下啲時間出嚟啦。第二樣嘢就係有時候就會約早啲咯，約長早啲嘅時間開始約起，咁就會啲時間就好就啲啦。係啦，咁大家分配亦都會易處理啲啦。再唔係就有時有啲突發性嘅時間，就可能突發性咁約啲朋友出嚟，係啦，飲下嘢、吹下水、食下嘢。我諗最大嘅展望期望係佢哋揾到自己目標方向去探索自己去發掘啦。因為無論係我哋嗰代又好，定係我哋而家下一代咁樣都好，其實個世界轉變得太快嘅時候，我都唔夠膽話，我嗰套係咪用得翻喺佢嗰套度？甚至乎我諗嘅嘢，到底係咪佢哋將來做到嘅嘢咧？其實都好唔一樣。咁調翻轉嘅就由佢哋自己去出發，或者佢哋自己去探索啦，自己去發展出自己想要嘅嘢。我哋就係支持同埋協助下佢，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去幫佢一把。我諗最想我哋學到係唔怕試同唔怕失敗啦，係啦。咁因為所有嘢都係要嘗試、要試過、要經歷過先至會發展到，或者再去知道係呢樣嘢係咪適合自己。咁所以我諗，如果真係一個樣嘢俾佢去學習嘅話，係學習去試同學習唔怕錯咯。